Hello，又係我啊，Michael 啊。嗱，而家咧，我啊趕緊去睇一個二手樓，羅湖嘅二手樓啊。咁啊，佢喺邊度啦？文錦渡羅湖雙口岸啊，靚嘢嚟嘅啊。咁但係個價錢咧仲靚，78萬。喺羅湖嚟講咧，最平嘅單位啦。喺呢一個火車站啊、關口啦，最平嘅單位。至於個單位係點嘅咧？嗱，而家帶大家上去睇啦。今集咧帶大家睇呢個啦，就喺文錦渡口岸對面嘅廬山大廈嚇。咁其實行過去羅湖火車站咧，都係10鬆啲分鐘到啦。咁咧嗱，今次介紹呢個咧，總價75萬。咁啊係一個24方單位啦。咁啊細單位，咁大家睇睇內籠係點樣啦。咁呢個收租咧就唔錯㗎嚇，呢一個收租。咁同埋咧最緊要咧呢一個咧係住宅，唔係呢一個公寓嚇。咁啊，一般啲幾廿萬啊，啲細單位好多咧都係呢一個住宅公寓啦。咁但係咧，今次介紹呢個咧係住宅嚟嘅。好，而家唔好講咁多啦，我哋而家上去睇一睇個單位究竟係點啦。好嗱，而家我就嚟到呢個廬山花園嚇。咁啊，睇一睇呢一個單位24方嘅單位嚇，唔大，但係個位就好好用㗎。點解好用咧？轉頭話俾大家聽。咁好啦，入咗嚟之後咧就好得意嘅。入咗嚟咧唔係直接入屋㗎，有一個走廊位啦。咁呢個走廊位咧就而家呢間屋咧就冇做開放式廚房，就擺咗雪櫃同埋洗衣機啊。咁跟住咧門對大門咧，跟住入嚟咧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好，可以睇一睇。咁呢個係有窗㗎嚇。好啦，嗱，咁跟住入到嚟之後咧，我哋而家就要嗱，呢個係門啦嚇。門咧入咗嚟之後咧，轉個彎就係入呢一個大廳嚇。咁呢度咧做咗一組櫃啦。好嗱，而家呢個我哋入嚟啦。咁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24方嘅一個開放式。好，咁啊呢個咧米5床啦，一個床尾就一個櫃啦，就好簡單，冇乜特別啦。咁其實呢度咧就可以擺一組梳化嘅。好，咁啊呢個方向咧就向南㗎嚇，呢個方向呢邊就係南啦，而家呢個就係南啦，呢邊咧就係偏西啦，西南偏南啊嚇。好嗱，間屋咧就冇乜點樣整過，咁但係咧睇到咧嗰個冇乜漏水啊嗰啲咁嘅嘢出現下，我哋睇睇個地下先。一般咧最睇睇個洗手間下，還好冇呢一個滲水啊情況出現。嗱，而家呢個雖然係24方下，但係個樓底就非常之高㗎嚇，超過3米嘅。嗱，我早前拍過一個咧，嗰個差唔多90萬咧，就係呢一隻24方嘅積。咁佢係點咧？業主就上面呢個位咧做咗一組吊床喺度嘅，做咗一組吊床。咁跟住咧下邊呢邊咧就擺呢一個梳化啦。咁啊吊床嘅下邊咧就係呢一個電視機位。咁跟住咧吊床下邊咧亦都擺咗一組櫃咁樣噶啦。咁啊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個視頻啦，就可以做一個參考咯。嗱，而家呢個單位咧就比較簡單啲。咁但係咧就間屋就叫新淨，都唔係叫新淨，但係叫冇牆身啊，冇乜問題啊咁樣咯。咁好啦，嗱，究竟呢個單位幾多錢啊？等等咧，咁啊唔講咁多啦，而家坐低同大家講啦。好啦，咁多位嗱，啱啱睇完而家呢一個所在嘅廬山花園一個24方嘅一個開放式下，咁啊價錢最緊要啦，先同大家講講價錢先。嗱，而家業主叫價咧就呢一個75萬嚇，75萬。咁呢一度咧，我而家就保守啲，當佢2成首期，其實可以做成半啦，因為佢係住宅嚟㗎。咁但係咧穩陣啲，俾2成啦。咁就呢一個首期咧，如果2成首期就15萬啦。咁啊做呢一個30年，因為佢本身係住宅，可以做到30年㗎嚇。咁就可以月供咧就2545蚊嚇。咁呢度咧本身咧係93年嘅地啦。跟住咧就96、97年左右咧就96年起好啦，97年就入伙啦。咁其實本身佢早期咧就50年嘅地嚟嘅，因為95年之前咧都係啲50年嘅。咁但係咧呢個樓盤又比較特別啲，就係話呢個年期到咗後咧就自動續期
咁所以其實而家呢一個業主咧，到時大家買嘅時候咧，業主就會去做新嘅，即係做新嘅屋契啦。新嘅屋契大家攞到手嘅時候咧，就自動續期續多20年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唔會話嗰個唔需要俾任何嘅費用等等嘅。手機電量低過50%，次次都係冇電咁唔好意思啦。咁頭先就講咗呢度啦。嗱，如果呢度嘅租金咧，唔好大家睇呢一度舊咁其實而家喺以呢一個市值租金咧，大概係2300至到2800之間有一間2800做得好唔錯㗎。咁呢度普遍嚟講咧，就大概2500到啦。如果2000，我當佢2575萬唔講價的話咧，嗰個租金回報4厘2都係幾高嘅一個回報啦。嗱，其實我早前拍過一個單位，就係呢一隻積，方向都係一樣向南嘅。咁就嗰個咧就去到成業主叫價都要90幾萬，我記得好似係。咁一陣間咧，大家可以睇翻嗰條片啦。咁嗰個單位比較特別啲就係咩咧？因為呢個樓盤有一個特點咧，雖然佢面積細24方，但係佢樓底好高。咁咧就嗰個業主咧就做咗半層嘅呢一個吊床咁高腳床啦即係床。咁就下邊變咗下邊嗰個廳就非常之好用，可以擺到個梳化啦、電視櫃啦、衣櫃啦、書台都擺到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呢一條片，咁可以睇到個裝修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咁呢一邊嚟講咧，本身因為佢係近呢一個文錦渡口岸，一落咗樓轉右就係文錦渡口岸啦。咁咧落咗樓轉左，跟住直行咧就係呢一個羅湖口岸，行翻去羅湖口岸大約12-13分鐘左右到啦。你穩陣啲當佢15分鐘啦，慢慢行就已經到呢一個羅湖口岸。咁所以嚟講咧，就距離口岸比較近。其次，因為本身呢個係一個住宅契，咁呢個樓盤嘅旁邊咧就係呢一個南方科技大學附屬嘅羅湖中學。咁而呢一度嘅小朋友咧可以讀呢一個南湖小學廣東省一級學校啦，同埋羅湖小學咁羅湖區排前5名嘅一個小學咯。咁跟住咧中學咧直接入學咧就係呢一個南方國際大學南方科技大學咁附屬羅湖中學。咁所以嚟講咧，呢一度嚟講咧，呢啲咁嘅單位咧好多時咧有啲羅湖以外區域或者等等啦嘅家長會買呢一啲單位啦，咁就去呢一個俾小朋友讀書嘅。咁另外當然就係出租咯。咁如果呢隻單位嚟講咧，如果去到75萬咧，基本上就係而家呢等樓之中最平，同埋咧可以交吉收樓嘅一個單位。因為而家呢隻單位咧喺上邊喺成棟樓咧就冇乜單位係交吉嘅，都係住緊出租為主咯。都係出租為主咯。咁如果你話我哋自住啱唔啱咧？嗱，咁其實呢個單位相對比較細啲。咁如果你譬如話我哋可能啲老友記咁樣咧，嗰個想要個空間大啲咧，佢只可以向上發展啦，做一個高腳床。咁可能啲老友記咧就可能未必啱啦。咁如果自己住咧，可能就會比較細少少。咁但係咧，如果你諗住愛嚟收租咧，咁呢個單位就一定唔需要擔心。咁2500蚊。咁就月供2500，租金呢度咧，其實而家呢一個單位咧，如果你話2500蚊租出去咧就冇問題，因為本身間屋咧雖然家私簡單，但係內籠牆身啲好白好乾淨咁洗手間亦都係比較乾淨嘅，就冇乜話嗰啲好似舊樓污糟即係嗰啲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嚟緊嘅而家6月份啦，嚟緊嘅6月份7月份咧就係啲大學生要揾樓嘅一個旺季啦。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就好快會租咗出去噶啦。咁所以呢個單位基本上咁樣講，自己住未必啱，因為有啲細。但係如果你話嗰個出租咧，就呢個單位一定係冇問題仲要係住宅契有學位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70幾萬。咁基本上如果你攞住而家你唔講價70幾萬，你要附近揾一個20零方呢隻咁嘅積咧，咁譬如新銀座會有啦，雙城世紀會有啦，置地日軒會有啦，同埋一個國際名苑呢一帶嘅住呢幾個都係住宅咁但係咧就最平嘅單位都要去到80幾萬、90萬起步嘅冇裝修冇成。我之前咧拍過有一個國際名苑啦，嗰個已經賣咗俾一個內地嘅一個家長啦。咁嗰個咧就真係要入咗屋之後重新再執過啦。咁就嗰個賣咗93萬，我記得93定94萬
咁就最終咧就賣咗出去。咁如果呢個70幾萬咧，你基本上睇咗呢個單位咧，就唔使再睇其他單位啦。呢一個價其他地方就揾唔到啦，仲要係住宅契嚇，住宅契70幾萬就揾唔到啦。公寓都仲有機會可以揾到，譬如南方證券啊嗰啲啦，但係嗰個係住宅性質嘅公寓啦，唔係我哋所講嘅正式公寓咯。嗰個就31方咁70零萬咁樣 ，OK， 咁應該係得呢兩個俾大家選擇啦。如果攞住唔到80萬的話 ，OK， 好嗱，點都好啦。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即刻聯絡我，到時咧帶大家啦過嚟呢度睇啱的話咧，當然同業主講價啦。最後咧亦都希望咁多位啦繼續支持、分享、關注我嘅頻道。OK， 好多謝晒咁多位，感恩咁多位。咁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啦，拜拜。